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豬妹啊。今日會同大家介紹富麗敦海洋公園酒店嘅自助餐。喺 Klook 同 KKday 好多時都有買一送一嘅優惠㗎。酒店喺海洋公園站同埋黃竹坑站都有接駁巴士，不過黃竹坑站嘅班次就少啲，大家可以上返酒店嘅網站 check 返個時間㗎。呢間酒店喺2022年7月開幕，環境同設施都仲好新淨，而佢個風景都好靚㗎。去出邊戶外會睇到海景同埋海洋公園部分遊樂設施嘅。而家你睇下餐廳嘅環境先啦。呢間酒店近海洋公園，所以會有一啲熊貓元素嚟做裝飾嘅。而佢主要係用綠色嚟佈置，所以望落去都好舒服嘅。餐廳有一面係全落地玻璃，望到出邊個海都幾開揚嘅，同埋出邊有個大平台。如果同小朋友嚟，可以食完一輪之後出去放下電再食過㗎。佢嘅用餐時間係6點到9點半，所以慢慢食都唔遲。而擺嘢食嘅地方係右手邊分咗幾區，頭先一入嚟餐廳就係甜品飲品區，跟住就到海鮮啦、魚生同沙律區，後面而家見到嘅就係熟食區。熟食區都幾大㗎，分咗3個 counter， 但座位嚟講就擺得比較密，滿座嘅時候都有啲嘈，但整體環境都幾舒服嘅。睇下啲嘢食先，呢度就係凍海鮮區，當日都有7款海鮮嘅，不過我而家影嗰時佢就未 refill 得切，不過 refill 速度都好快，大家唔需要擔心。另外一提，我當日係冇生蠔食嘅，如果大家想食生蠔嘅話，呢點可能要留意下啦。大家睇下個長腳蟹腳，都好大嚿肉㗎。至於魚生方面，當日就有4款。至於壽司，佢就擺咗喺另外一個凍櫃，嗰度除咗壽司，仲有另外一啲日式嘅前菜。另外當然唔少得就係一啲西式嘅前菜啦。呢度仲有啲已經撈好咗味嘅沙律，佢哋嘅擺盤同埋相都好靚㗎。另外隔離就有啲曲吉啦、煙三文魚啦，同埋仲有幾款嘅芝士嘅。另外仲有啲配料可以俾你自己撈沙律食嘅。除咗頭先啲配料可以撈沙律，呢度仲有幾款好新鮮嘅菜。呢度仲有幾款麵包，佢哋嘅賣相都好靚啊！而家睇到中間嗰層嘅軟麵包好好食㗎，搞到我平時唔食嘅都食咗2件。好，以下嘅時間就俾大家睇下啲熱食啦。佢熱食其實有好多款選擇嘅，而且喺熱食嘅 counter 都佔咗3個。不過大家行嘅時候就可能要行多幾步啦。除咗而家見到嘅熱食之外，仲有啲燒味啦。另外仲有個粉麵檔，有辣沙同埋清湯嘅選擇。而喺湯裏就有2款選擇，分別係西湯嘅忌廉蘑菇湯同埋肉骨茶。另外就係每間鋪飛都有嘅印度食品區域啦。佢呢個區就算係大少少，我幾欣賞佢個薄餅㗎。另外就係燒牛肉啦。同埋講下而家睇到嘅琵琶蝦。呢個琵琶蝦好受歡迎㗎，一出就冇晒㗎啦。
所以大家記住，見到佢出就攞啲嚟試下。另外就有啲就係西式嘅食品，披薩啦、長通粉啦，同埋有啲炸物嘅。呢個就係黑松露嘅波波飯，都幾好食嘅。而家見到呢個 area 就係天婦羅，呢個就係 XO 醬蘿蔔糕。另外呢邊都仲有幾款熱食，所以佢熱食嘅選擇都算幾多㗎。好，而家帶大家睇睇大家另一個最愛嘅環節就係甜品啦。佢甜品嘅種類算好多啊！佢甜品嘅 area 差唔多等於一個熟食區嘅 area， 真係花多眼亂，同埋每樣甜品都五顏六色，擺出嚟好靚啊！另外佢仲有和果子，呢個比較少見嘅。雪糕都有6、7隻口味。另外佢呢個 cupcake 同埋朱古力嘅 presentation 好靚啊，令到人哋覺得食慾大增。有啫喱啦，朱古力蛋糕啦，曲奇餅、蝴蝶酥，呢個櫃嘅甜品好吸引啊，五顏六色咁，幾靚。除咗甜品，佢嘅飲品都係飲嘅。除咗呢度嘅果汁啦，仲有咖啡茶啦、檸檬茶之類，你可以自己整嘅。另外佢都有酒供應，不過就要另外俾錢嘅。大家有興趣就記得問下啲 staff。另外佢仲有個細細啲嘅地方，係擺啲泰式食品嘅。主要都係沙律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如果大家鍾意嘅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開埋個鐘仔啦。多謝大家，可以 share 俾朋友添啊！拜拜。